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聽文哥說書啊！我係大家嘅老朋友文哥。嗱，今日呢，我哋又講另一本有趣嘅書啊！呢本書呢，就叫做《Fact Check 偽科學謬論》啊！嗱，作者呢，就係呢個小肥波。哎呀，書名已經好型啦，《Fact Check》嗱，即係呢，查個真相咁解啊！小肥波呢位作者呢，大家咧可能未必咁熟悉嘅，但係佢咧係香港咧好出名嘅科普人啊，寫過咧好多咧本用嚟拆解一啲養生謬誤啦、吸血鬼生物啊，甚至係一啲嘅喪屍嘅書啊。佢最中意咧就係用科學事實咧嚟冚醒大家，等大家知道一啲咧似是而非嘅講法嘅。嗱，呢本呢就係2023年出嘅，出版社呢就係呢個不求人工作室啊，主要呢想同大家呢去講清楚啊，乜嘢係真正嘅科學啊，乜嘢係偽科學咁噶？點解呢？好多人啊都會信呢一啲聽落去好似有道理啊，但其實冇科學根據嘅嘢呢。書入面呢 fact check 咗啦，大約有20個嘅常見嘅迷思啊，分咗呢幾個大嘅章節，好易理解，好易閱讀噶。第一章呢就係講呢個科學抗陰謀論啊，例如呢而家好多人呢都驚5G 嘅信號呢係會害到人嘅，話咩輻射呢超危險，又話呢戴咩 AirPods 呢會焗住個腦袋啊。又話咧有啲量子嘅動物咧傳心術咁，小肥波咧就逐個咧拎呢個科學文獻啦嚟同大家閱讀同埋解釋下噶，話俾你知咧邊啲係真係有一啲嘅科學根據，邊啲咧純粹係誇張或者咧完全係錯晒嘅嘢，仲有一啲咧說法啊，就點解咧到而家咧仲有咁多人呢去信一啲呢其實冇科學根據嘅嘢啊！嗱，文哥睇完呢本書呢，都覺得呢好輕鬆又好好笑呢，但係呢都有啲激氣嘅。嗱，第二章呢就講一啲呢飲食嘅科學流言啊，呢啲呢就最貼地啦。例如呢就講呢個玉石床墊呢，真係呢其實咪可以呢舒筋活絡嘅呢？嗱，多飲某一啲嘅水啊，係咪會排毒噶？啲所謂嘅健康飲食潮流啊，好多時呢都係商人呢賣嘢嘅包裝嚟嘅。嗱，小肥波呢會引用真正嘅研究論文啊。嗱，話俾大家聽啊，邊啲呢係真係有用，邊啲呢其實係心理安慰嚟嘅。其他章節呢都有講到一啲嘅補充劑啦。養生嘅偏方，甚至係一啲咧好多人信嘅冷知識啊，例如咧同啲蠢嘅人一齊工作咧，係咪會好易患呢個心臟病啊？植物聽到人話係會唔會咧快啲去枯萎噶？嗱，全部咧都逐個拆解嘅。最正嘅係咧，小肥波咧寫得真係好輕鬆又幽默，唔止咧就好一啲嘅眼繽紛嘅科學書咁嘅，佢會咧用好多日常嘅生活例子啦，仲會咧笑住咁樣逐個同你踢爆嗰啲嘅偽科學啊！嗱，讀完呢本書之後咧，你會覺得自己嘅對呢個世界咧應該係清醒咗好多噶，唔會咧咁易俾人呃添，又或者咧自己呃自己。文哥咧就最中意佢一個嘅觀點啊，就係咧真正嘅科學咧唔係盲信一啲嘅權威啊，而係咧睇一啲嘅證據，睇方法嘅。見到自然2個字咧就覺得一定安全啊，咁啊未必，好多時咧天然呢樣嘢咧可能咧會有毒嘅。嗱，見到量子咧2個字咧就覺得好高科技啊，都可能係錯嘅，好多時咧可能係用呢啲字眼咧嚟呃人添。
嗱，呢本書咧唔單止咧去拆解一啲嘅謬誤啊，仲會教你點樣自己去分辨真假嘅資訊啊。而家咧就一個假新聞啦，偽科學滿天飛嘅年代啊，真係咧好需要呢一種嘅技能啊。嗱，總結一下啦，Fact Check 偽科學謬論咧就係一本咧好抵讀嘅科普書嚟嘅，特別係適合咧想提升自己一啲嘅批判思考能力嘅人啦，又唔係好想咧讀得太辛苦嘅朋友啊。文哥咧當然係極力推介啦。如果咧大家都有興趣，不妨咧就去書局咧，去睇一睇，買呢本書啦，或者咧買電子書都可以噶。讀完呢覺得有咩嘅討論啊，歡迎留言或者 direct message 我啊。嗱，一齊嚟 fact check 下呢個世界啦。好啦，今日嘅文哥說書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記住啊，多啲問真係咩，少啲信聽講啊。哈哈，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